皆さんこんにちは，我係小香哋。今次翻到嚟第3集啦，我哋又去開 M3啊。咁今次呢，我又揀咗2包同大家一齊開嘅，就係呢2包。咁呢2包呢，會唔會同上次嗰2次都係開到卡比獸或者緊鬼呢？或者會唔會又有啲咩神奇嘅未見過嘅角色，或者係我中意嘅角色又喺呢2包嘢入邊呢？咁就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就開嚟睇下啦。首先開呢1包先。咁同樣啦，都係有3位嘉賓助陣嘅，就俾氣場我睇下可唔可以開到好嘢嘅。哇！點解可以仲係咁難開嘅？好，真係講真喎，包包咁難開喎，好神奇成件事。咦？係鬼絲喎。好，第2張係又係另一隻雀仔喎。第3張又係翻嚟同一隻喎喎。好，第4張呢張係 SR 喎。呢張係 EX 嘅 SR 卡喎。呢隻係咩嚟嘅呢？望落似一條龍，係似條龍喎。哇，好型喎！你睇下，呢度寫咗 SR 喎。哇，呢個係咪好嘢嚟㗎？似乎係好嘢喎。好，下一張。哇，呢個呢隻老鼠好熟悉。呢包啦，到呢1包，似乎今日個運氣比較好啲啊！今次，好，開呢包嚟睇下先。會唔會就係因為包包都係咁難開，所以會中到啲好嘢？就係咁嘅原因。好，睇下啦。呢隻雀仔又出現啦。好，跟住呢個有2把劍嘅。好，第3個係雀仔，跟住嗰隻老鼠又出現咗啦。跟住第5張就係呢個。今日係咩日子啊？老鼠日啊？呢隻哨牙鼠日啊？出2張喎，出現2張，咩事啊？不過今日呢真係超好彩喎，第一次開到呢個喎，哇，好勁喎，好正喎 ，SR 卡喎，哇！大家覺得我今次開呢個卡包如何呢？或者你哋又開到啲咩好啲嘅卡呢？都可以喺呢條片下邊留言嘅。咁時次片段呢就到呢度，我哋呢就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